我係傅俊謙啦。咁就今日最主要咧就會講機械臂輔助手術同埋佢嘅康復嘅。OK， 咁頭先其實大家都有知道下個髖關節到底係點嚟啦。佢係一個球窩關節啦。喺上高個盤骨嗰個位咧就係有個窩嘅，嗰個窩就叫個髖構，跟住下低咧就有個股骨頭。咁機械臂做嗰個手術其實都係做一個全髖關節置換。全髖關節顧名思義點樣為之全髖咧？就係除咗換個股骨頭之外咧，上高嗰個髖構、上高個窩嗰個位、個杯嗰個位，我哋都需要處理嘅。有一啲病人，譬如佢有股骨頸骨折，即係年紀大骨質疏鬆跌親，有時咧佢哋你會知道佢入咗院咯，做咗一個髖關節嘅手術喎。咁嗰個咧有時就係我哋係做一個半髖關節啦，因為如果斷個位咧，就淨係喺嗰個股骨頸呢度咧，我哋就淨係處理呢度放一個金屬喺度就得啦。咁但係我哋而家講緊嗰個多數，譬如啲病人有退化性關節炎啊，或者股骨頭壞死骨枯咧，就要兩個地方都係需要進行一個處理嘅。咁頭先李醫生都有提過啦，即係我哋嗰個全髖關節置換係有幾多個組件，咁大致上都係有4個組件嘅。髖構嘅部分嗰個窩嗰度咧就有一個金屬嘅一個杯啦，佢喺佢個背面咧就有啲特別嘅塗層，岩岩慘慘嘅，就會令到啲骨咧以為佢係身體嘅一部分咧，跟住就長落去，就有一個長遠嘅穩定性啦。跟住中間咧就有個特製嘅膠啦，跟住咧就有個陶瓷嘅波頭，下低咧就有一支柄，呢度又係有啲塗層，就令到啲骨咧就係會生入去嘅。咁最主要喐動嗰位咧就係呢個陶瓷嘅波頭同埋呢個特製嘅膠啦。如果你攞個上手咧，你會發現佢哋其實係好順滑嘅，就會即係令到你做完手術之後咧，就唔會再有嗰個骨磨骨嗰個痛嗰個感覺啦。正常嘅情況之下咧，全髖關節置換嘅手術咧，應該做完之後咧，嗰個 X 光就係咁嘅，上高咧就有個杯啦，跟住你睇到中間嗰個波頭，下低就有個柄，咁呢一個係為之一個正常嘅髖關節嘅手術。但係咧有一部分嗰啲病人咧，就頭先李醫生都有提啦，可以係佢做咗某一啲我哋話嗌佢唔可以做嘅一啲動作啦，又或者係技術上喺做手術嘅期間咧，譬如個杯個位置放得唔準確啊，或者下低個柄放得唔準確咧，都有一個機會會增加咗佢術後脫位甩臼嘅風險嘅。咁其實機械臂係做啲咩咧？就係減低術中出錯嗰個機會，即係放呢個杯，我哋要放得好啲，放下低個柄，亦都放得準確一啲，咁就可以減低呢個出錯嘅機會啦。第二樣嘢咧，有時個杯又係放得唔好，點樣為之唔好咧？譬如個杯放得太過垂直嘅時候咧，就會增加咗佢嗰個膠嗰個磨損個機會嘅。你想象下，如果個杯咧覆蓋嗰個波頭覆蓋得多啲，咁個接觸面多啲，佢咪少啲磨蝕咯。相反，你放到佢好垂直嘅時候，佢就淨係得上高一個地方去接觸咧，咁就會影響咗個人工教嗰個壽命啦。咁呢度都係好緊要嘅一個資訊，就係個手術要做得準確、做得好，咁先至會減低併發症出現個機會啦。咁其實而家市面上咧，亦都有一啲機械臂嘅輔助嘅方法，就好似呢一個機械人啦，呢個係嗰間公司就叫斯諾輝嘅公司sorry 史塞克嘅公司出嘅一個機械人，呢個叫 Mako 嘅機械人。咁咧就術前咧，我哋會有個電腦掃描嘅，你見到呢度有個電腦掃描。咁跟住咧，呢度咧中間呢一個咧就係個機械臂啦，個機械臂咧就會幫我哋帶入去到進行骨嘅打磨嘅部分啦，同埋佢會幫我哋放個杯落去，放個杯我哋有一個特定嘅角度嘅，大多數嘅病人我哋話40度外展，20度前傾啦。咁喺機械臂嘅情況咧，佢係可以帶到我哋去到嗰1度至2度嘅誤差。相比起傳統咧，如果係醫生手作嘅做法咧，就要睇嗰個醫生嘅經驗啦。如果個個醫生好似曲教授或者李醫生咁有經驗嘅話，咁當然就會少啲機會會出錯啦。咁但係如果係經驗冇咁充足嘅醫生咧，其實用咗機械臂咧就會穩陣少少。
咁呢個就係嗰個流程啦。術前我哋會做個電腦掃描，你可以喺嗰個模板嗰度咧，亦都睇到嗰個骨到底係點樣嘅。咁跟住我哋就要進行個註冊啦，要話翻俾個機械人聽咧，到底你嗰個骨邊度打邊度。跟住之後咧，個機械臂認得到之後咧，佢就會走入嚟進行一個打磨啦。你見到嗰度咧就係有啲數字40、20，其實個機械臂就控制咗呢一個方向。你見呢一個就係個機械臂，跟住喺個末端嗰度咧就連住嗰個杯，咁佢咧亦都會幫我哋鎖實嗰個方向嘅。當我哋要將個杯揼入去嘅時候咧，佢就會鎖咗呢個40、20嗰個角度㗎啦，咁就會變咗少咗好多嘅誤差啦。咁我哋放個人工教就會放得準確一啲。咁之後我哋都可以確認一次嗰個杯個放個位置啊。咁同埋做完之後咧，我哋亦都可以睇到隻腳嗰個長短同埋嗰個偏心嘅距離，咁啊變咗成個手術就會準確一啲啦。呢個咧就係傳統同埋機械臂手術嘅一個對照啦。傳統嚟講，我哋個計劃就係用 X 光，機械臂我哋術前有個電腦掃描，可以規劃得好啲。咁啊放嗰個人工教會準確一啲啦，一致性亦都高啲啦。安全性咧，亦都會係高一啲嘅，因為少啲機會會損傷到附近嗰啲軟組織啦。咁住院時間咧，我哋亦都有睇過香港嗰啲記錄咧，用咗機械臂之後住院日數咧可以縮減一啲嘅。術後脫位嘅風險咧，之前都有提過啦，0.5% 去到2%。咁而家有啲新啲嗰啲文獻咧，就係講機械臂嘅手術咧。其實就0.4%，即係你預200個病人先至會有一個有機會脫位，而嗰啲脫位嗰啲病人咧，好多時都可以用一啲閉合性嘅方法，即係幫佢托翻入去，叫佢小心啲，而唔需要話重新再開刀處理過嗰個人工教嘅位置，因為當時其實已經機械臂帶入去咧，個位置好多時都已經係好準確啦。咁翻修率啊，同埋處理複雜嘅病例咧，都係機械臂會稍稍優勝啦。咁我哋瑪麗醫院嘅團隊由2020年開始咧，其實已經有呢一個機械臂嘅服務啦。咁喺公立醫院嘅病人咧，而家好多嘅醫院咧，除咗瑪麗之外咧，都逐漸開始有得用呢一個技術啦。咁而講緊我哋個手術量咧，直到今年嘅5月為止啦，我哋港島西聯網做咗接近1400個病例啦。就髖關節嚟講咧，就做咗368個病例啦。膝關節更加多，777個。咁我哋亦都有一部分嗰啲病人咧，我哋係做咗半膝關節嘅，即係嗰個病人本身個膝頭哥唔係好差，淨係一個地方磨損咧，我哋就做一半咧，咁就已經可以處理得到啦。咁亦都喺我哋聯網嗰個以髖關節嗰個比例嚟講咧，慢慢逐漸咧由40幾個%，而家去到60%以上嘅病人咧，我哋如果做髖關節咧，都係用呢個機械臂輔助嘅方法去到做啦。咁如果睇翻全香港咧嘅公立醫院咧，慢慢上升緊啦。咁呢個都仲係23年嘅數據，而家嚟講應該超過30%㗎啦。咁就睇下嗰間醫院有冇嗰個機械臂嘅系統啦。咁有幾個私家醫院有啦，瑪麗醫院有啦。公家醫院咧，佛教醫院、聯合醫院、東區醫院其實好早已經買咗呢個機械人嘅系統㗎啦，佢哋都有得用㗎啦。咁而各個公立醫院同埋有部分嗰啲私家醫院，無論係試用或者買咗咧，其實都已經投入服務㗎啦。咁所以呢個唔係話完全話最新嘅技術係淨係得某一啲醫院有，其實大部分嗰啲醫院其實都可以進行到呢一個手術嘅。咁之後嘅部分我就會講少少嗰個復康啦，做完手術之後嗰個復康啦。頭先李醫生有提過，大部分嗰啲人工關節可以用15年或以上。其實以往最擔心嗰樣嘢咧，都係嗰嚿膠磨蝕啊，慢慢一路用。但係2000年打後咧，嗰啲膠咧已經係經過一個特別嘅生產嘅程序啦，佢就變咗一個我哋叫高膠聯嘅聚乙烯。咁佢咧就嗰啲分子咧就唔會話咁容易分解到構成一啲問題，咁所以真係90%係用得到好長嘅時間，亦都冇一個到期日㗎啦，唔會話去到20年零一日之後你就一定要個翻修，主要都係要翻去覆診啦，照住 X 光跟住睇嗰個狀況係點啦。
咁大多數嗰啲病人，如果手術好順利嘅話咧，我哋俾佢全力負重嘅。咁啊，術後一般嚟講3至5日出院。頭先李醫生都有提過，好叻嗰啲病人咧，其實可以瞓一晚，第二日就出院㗎啦。最主要係睇邊一樣嘢咧，就睇下佢哋會唔會頭暈。有時髖關節嘅手術咧，會有多少少流血咧，間唔時佢一落地就暈，咁冇辦法係出得到院啦。又或者如果用咗半身麻醉，有時男士咧去唔到小便啊，即係排唔到尿啊，咁嗰啲情況就可能要留一晚醫院，可能要放個小便喉，跟住之後就等個小便喉甩得到，咁跟住先可以出院。咁啊康復期咧6個星期到，你已經覺得好大分別嘅，甚至乎有啲病人痛咗好幾年，跟住佢哋同我講，一做完手術，其實佢之前嗰啲痛咗幾年嗰啲痛已經完全消失，換嚟係傷口少少痛，2個星期左右啲傷口痛就大多數會消失㗎啦。咁啊盡量我哋都係當日或者第二日就會俾佢哋落地㗎啦。好似呢一個病人晏晝4點零，我哋物理治療師同佢用個架落地行㗎啦。就唔會話好似以前咁樣個諗法，就係話瞓得有咁耐得咁耐。咁有啲動作我哋話要避免嘅，其實係一個聯合嘅動作，就唔係話你淨係唔可以向前屈或者點樣處理，而係咧我哋比較集中咧就係唔可以向前屈之外啦，內收啦同埋內旋，即係3個動作加埋咧就會增加咗甩臼嗰個風險。咁通常咧就物理治療師咧好多時佢哋保守嘅建議咧就會同個病人都講，你唔好屈過90度。咁但係我覺得都要實質係要同翻你主刀嘅醫生溝通。有時主刀嘅醫生如果覺得個術中個穩定性係 OK 嘅話咧，佢會教你做一啲動作係超過90度嘅，譬如個膝頭哥向出呢一啲動作咧，有時你過90度啊，幫你自己着鞋啊、剪腳甲啊，其實嗰啲都係有機會係可以做得到嘅。咁有時術後我哋要醫生會嗌啲病人夾一個枕頭喺中間啦。咁呢個係夾喺2隻腳中間，其實都係避免呢一個動作。不過好老實講，好少病人咧係瞓覺嘅時候整甩個臼嘅，多數係去洗手間坐喺廁所起身嗰一下嘅時候咧，唔留意咧隻腳有啲旋轉嗰啲動作咧，就會整甩啦。咁所以而家嚟講，我哋雖然會叫病人都放一放個枕頭喺2隻腳中間啦，但係其實越嚟越少話係好硬性咁樣要求呢一樣嘢啦。咁而用咗機械人咧，其實我哋術前咧有一個咁樣嘅電腦嘅程式咧，我哋係可以睇得到，譬如嗰個病人咧慢慢將隻腳咧屈到120度或以上咧，佢先至有機會會撞到嗰啲骨，見到紅色嗰個地方就即係骨撞到上高骨或者個人工臼嘅地方，先至會增加個脱位啦。咁所以你淨係睇90度嘅時候咧，佢其實唔會話點樣撞到嘅喎，亦都唔會話點樣甩嘅喎。咁所以而家嚟講，有咗新嘅科技，通常嗰個限制就會少咗一啲啦。咁做完手術之後，我哋有呢啲壓力泵啦，減低一個深層靜脈閉塞出現嗰個風險啦。亦都多數嚟講，我哋會俾啲病人食一啲阿士匹靈，就減低呢一個出現個風險嘅。傷口就2個禮拜埋口啦。咁但係如果有啲防水敷料咧，其實1、2日我哋睇過個敷料冇濕冇滲咧，其實都俾啲病人可以沖涼濕得水㗎啦。輕微嘅痛、瘀或者嘅隻腳腫咧、水腫咧，都係屬於一個正常嘅現象。有啲病人話翻到去腳眼腫到腫到著鞋都比較辛苦喎。咁呢個有時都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嘅。咁可以晾下隻腳，就會令到佢消腫啦。通常咧腫咧就係近傍晚臨瞓之前係腫得最犀利。你瞓咗一晚，揾個枕頭晾高隻腳咧，咁佢又通常到第二朝起身嘅時候，啲腫咧就會消得七七八八㗎啦。咁咧就輕微嘅痛可以用啲藥物去到控制啦。髖關節多數食藥大概2個星期左右，大多數都可以甩晒啲止痛藥㗎啦。但係膝關節有時要耐啲嘅，膝頭哥有時要6個星期，甚至乎有啲病人要食到3個月左右嘅。咁腳腫嗰個，除咗話抬高個患肢，亦都可以個腳眼多啲做一啲向上向下嘅活動，咁同埋做一啲運動咧，強化翻髖關節附近，例如個臀中肌啦，或者呢個大嘅肌肉嘅力量啦，同埋個活動幅度啦。咁咧就大多數嗰啲病人咧康復晒之後咧，其實佢可以翻去日常正常嘅生活嘅，跳舞啊，去到一啲社區中心，去到甚至乎做一啲比賽啊，亦都得。
最後亦都講一講髖關節呢個手術咧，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啲比較複雜啲嘅病例嘅，譬如呢個病人強直性脊椎炎，你見佢個人係好彎啦，咁其實做完手術3日之後，個人都直得翻晒啦，亦都見得到嗰個髖關節係可以喐動得幾好啦。咁呢個係我哋做手術之前同埋做完手術之後3日啊。咁3日，所以佢就會揸住支拐杖啦。咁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佢其實就未必需要㗎啦。咁我哋以往亦都有一啲第啲地方轉介嚟嘅一啲更加複雜嘅病例啦。呢一個病人咧就係有一個軟骨發育不良症。咁佢本身係個高度係咁高嘅啫。你見嗰張相之前我哋有訪問嘅時候，佢就嚟過我哋嗰度。咁佢手上咧亦都拎住佢嘅一個骨嗰個模型，你見佢係好瘦好細嚇。咁呢個正常人嘅骨嘅大細，呢個係佢嘅骨嘅大細，其實係得15 cm 咁細嘅啫。咁我哋亦都通過用機械臂輔助嘅手術咧，幫佢進行呢一個咁複雜嘅手術，因為佢啲骨咁細，我哋只得一次機會，做錯咗嘅話咧，就會影響咗呢個病人嘅一生啦。咁所以我哋就用咗呢一個手術啦，亦都配合埋 3D 打印嘅技術，做一個模擬嘅手術。咁跟住之後咧，就幫佢做咗個手術啦。咁做完之後，你見佢即係行路嗰度改善咗好多啦。咁因為佢另外嗰邊未做啦，咁所以你見到都仲有個鞋墊啦。咁但係做咗嗰邊，其實個效果就幾好嘅。咁最後嘅總結啦，全髖關節置換手術咧，好似李醫生講咧，係其中骨科嚟講數一數二個效果最理想嘅一啲手術嘅，唔需要話太過擔心話會唔會做完之後唔行得，做完之後個效果唔好，基本上嗰個機會都唔高嘅。咁亦都我哋機械臂咧，亦都係一個可靠嘅選擇。咁最後我就多謝曲教授啦，同埋我哋嘅骨科嘅團隊啦，咁同埋我哋嘅醫科學生，最後就係我啲病人啦。咁多謝各位。